好天地乾，今日出完車，聽日又想再出車。踩完長課程8km，聽日又想再扯車。定係今日出完車，聽日又要行山行街呢？呢啲情況超攰啊！但係為咗聽日呢，又要拉筋喎。咁作為單車仔女嘅你會做咩動作呢？係咪呢個呢？呢個大髀前側即係四頭肌嘅拉筋動作，你應該都做過啦。咁即刻就講下一啲小貼士，點樣做呢個動作可以更容易出少啲力，又有效啲去放鬆啲肌肉呢？第一，揾啲嘢扶住，起碼煩少個平衡。你成個身挨埋落去都 OK 㗎。第二，大髀表面揾啲嘢去推住佢，俾到助力，亦都會拉得深入啲。第三，見到有適當高度嘅梳化或者凳呢，可以將一邊膝頭放上去，拉筋嗰邊個膝頭，跟住俾少少力向下壓。咁呢個動作其實就類似有個進階版拉四頭肌嘅動作。呢個動作你又有冇見過或者試過呢？如果好攰或者唔夠力嘅時候，或者本身筋比較緊嘅朋友，咁做呢個動作咧都會覺得幾困難或者難做到嘅，甚至乎會抽筋添。咁我覺得呢個動作嘅簡易版呢，就係頭先個第三啦，將想拉嗰邊嘅膝頭放上去腍腍地嘅梳化或者凳度，跟住向下壓。咁有分內側同埋膝頭嘅外側嘅，咁可以試咗中間先，跟住再試內側以及外側。咁因為四頭肌其實係一嚿好大嘅肌肉，咁所以你拉佢唔同嘅面向呢，都會幫到佢唔同位置嘅放鬆嘅。咁對我自己嚟講，就覺得外側呢係特別硬嘅。咁可以自己揾下唔同嘅位置去微調翻膝頭邊個位向落推住翻張梳化嘅。咁可以喺度停留多幾個深呼吸，快啲試下啦！同埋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你覺得咁樣拉筋會唔會有 feel 啲？咁下次呢，再分享下踩車成日都用到嘅 pat pat 肌肉，點樣用一個超簡單又唔使力嘅動作去放鬆佢嘅。